有咗 BB 啦，係咪啊？所以咧，我就想同佢你邊度人嚟㗎？和好如初咯。我清遠㗎。同男朋友嗌咗交？係啊。嗌咩交？少少問題咋，我覺得佢小題大作咯。係咩問題？哎呀，真係，唉，一啲問題，我覺得佢小題大作。多謝烏鴉嘴。咁而家我亦有咗 BB 係咪啊？我想佢和好如初咯。點樣和好如初法？就唔想同佢分手咯，佢係都要同我分手。咁你想點啊？即係我而家咧就想你幫我連佢上嚟咧，同佢傾一傾，針一針，幫我勸下佢咯。咁你真係唔係出軌係咪？肯定唔係出軌啦，有乜可能啫？我咁愛佢。咁你叫佢連麥啊？好啊好啊，梗係唔係出軌啦？點解你哋啲人總係講啲出軌呢啲事嘅？咁你唔係出軌嘅，咁因為咩問題而嘈交啫？你又唔講？有啊，匿名連麥，你等下。哦。喂？喂？喂，你好。你好，係咪小圓姐姐啊？係。你哋兩個約好嘅係咪？哦，係啊，佢講過。多謝你啤啤。我係佛山人嚟嘅，咁我知道你同我都係老鄉，我都唔怕講啦，我都唔怕唔好意思。你哋兩個都入過個直播間嘅？係啊。哦。係咁嘅，即係我而家同佢講啦。既然佢唔敢講，不如我代佢講啦，好唔好啊？講乜嘢？阿澤啊，唔好咁啦，我同你拍咗拖2年啦。如果我唔愛你啊，我使乜？你不如聽佢講埋先得唔得？你聽佢講埋先啦，好唔好啊？你講。係咁嘅，因為佢出軌啊，佢而家。咁你又話佢冇出軌，咁你又話佢出軌，咁到底有冇出軌？唔會嚟噶。呢個女仔你唔好出聲住，佢唔會嚟噶。姐姐你唔好出聲住，佢有冇出軌啊？靚仔。梗係有啦，佢啊口口聲聲話愛我，但係咧喺我出差嘅時候，佢竟然叫佢阿哥去我屋企，都話唔會啦，係唔會嚟噶，你信我係咪啊？真係唔會嚟噶。咁叫佢阿哥唔係叫第二個啊嘛？係佢個養大佬嚟嘅。你咁你係親眼見到嘅定係點樣？係啊，我翻到嚟斷到正。咁你有乜好講啊？喺邊度啊？見到喺邊度啊？喺你哋屋企定係喺邊度？係啊，喺我哋嘅分房嗰度。我都係話唔會咯，阿澤啊，你信我好唔好啊？你我冇信到我。阿平順心，你幫我講啦，我喉嚨唔舒服。全部都係唔會嚟噶。你冷靜啲啫，得唔得啫？姐姐停一停啦，姐姐。你哋可唔可以一個講完一個？因為小燕姐姐今日第一次開播，佢啱啱出咗院做完手術，我哋要保護小燕姐姐嘅喉嚨嚇，一個一個講。哥哥你講先，嗱姐姐唔好出聲，我哋一個個講嚇。你講哥哥。好。你咧就唔係真係唔好喺度狡辯啊！你哋兩個都瞓埋一張床啦，你又冇着衫，佢又冇着衫，你哋唔通喺度傾偈啊？嗰間屋咧係我爸爸媽媽買俾我哋㗎。你哋竟然喺度做埋晒啲咁嘅嘢，你話我誤會你哋啲乜嘢？阿澤啊，你信我唔好啫。姐姐，唔好咁激動，唔好咁激動。嗱，姐姐，我代哥哥問你，嗱，姐姐嗱，你頭先講係冇出軌，但我想問你，點解你要同你嗰個哥哥喺你個分房嗰張床度，大家唔着衫喺埋一齊？你解釋呢樣得啦，唔使講咁多，就解釋呢樣。我當時已經同佢解釋清楚啊，係佢不斷咁糾纏我啫嘛，我都已經將情況講晒俾你知啦，澤啊，你可唔可以唔好喺度講啫？姐姐，我問你，係咪啊？姐姐，我嚟問你，唔好激動好唔好？係咪想解決問題？唔好咁大聲。嗱，姐姐，你嗰個哥哥係曾經中意過你嘅，係咪？你嗰個姐姐，我都唔想激動噶，我哋咁而家我問你答就得啦，好唔好？係咪你嗰個哥哥
曾經中意過你，係咪係曾經中意過我。 ？OK，你哋有冇曾經嘅過去過？你都識講係曾經啦，係咪啊？我哋只不過當時係攬喺一齊，可唔可以冇講呢個問題啫？唔得，一定要講，因為你個未婚夫就係呢個問題，即係你同你個哥哥曾經係拍過拖，後尾分咗手，跟住同你男朋友繼續拍拖，但係而家你個哥哥係糾纏唔放過你，係要同你一齊繼續，係咪？以前嘅嘢啊，我哋仲提嚟做乜啫？我唔姐姐想回答呢啲問題啊！你唔想回答呢個問題，根本解決唔到。你唔好話以前，因為你同佢兩個喺你個分房嗰張床度，俾你男朋友捉正，所以要講。你話你同佢冇事，點解兩個唔着衫攬埋一齊？佢點樣糾纏你？佢糾纏你，你會同佢去你個分房嗰張床度咩？姐姐，你男朋友就要呢個解釋，但係你頭先嘅解釋係人都聽唔入去㗎啦。多謝你啊，開心姐。解啊！一定要糾結緊呢個問題啫！你將呢個問題講出嚟啊，係咪啊？就係傷害緊我哋大家，你點解一定要傷害大家咧？OK， 姐姐你講得啱。點解你要帶你嗰個哥哥去你個分房，喺嗰張床度兩個唔着衫攬埋一齊？你有冇傷害你男朋友？啊，哥哥你講嘢。我已經喺個垃圾桶嗰度抄到有揼揼，係咪有揼揼？係啊，咁都唔叫出軌，咁係叫乜嘢？唔係啊，哥哥係咪你同阿姐姐以前用嗰啲啊？我出去做嘢已經成個星期啦，有冇可能垃圾都唔抌啊？阿澤啊，你可唔可以信我啫？我真係冇啊，係佢糾纏不清啊！而家我又有咗你嘅邊，係咪啊？我就係想同你好好啲過日子啊，知唔知啫？姐姐，我想問你姐姐嗱，我哋而家攤開嚟講，嗰個揼揼係咪你同哥哥嘅？你話佢糾纏你，係咪佢夾硬嚟嘅？係你唔想嘅，佢夾硬嚟嘅，係咪姐姐？解釋就我而家幫你解釋㗎，同你解釋係咪你個哥哥夾硬嚟嘅，係你唔心甘情願嘅，姐姐係咪？我唔想回答呢個問題啊。Hello， 我江門陳主任同你解釋。你好啊，多謝你啊，金花妹。陳主任。唔係啊，應該係咁啊，分房啊嘛，分房嗰張床咧，結婚之前要揾個男仔嚟擲大床噶嘛。男仔係未成年嘅男仔啊，陳主任係有呢件事係未成年。姐姐你成日話唔回答呢個問題，咁你要回答乜嘢啊？你要人哋點樣信你啊？有個揼揼喺度，可唔可以講清楚？唔係你哥幫你體檢啊？你唔好諷刺我得唔得啊？呢個嘴啊，可唔可以收一下？唔係咪幫你體檢啫嘛？你哋係咪想而家係咪即係生活覺得唔好啊？就係想拆散我哋，你哋先開心啊？冇人拆散你解釋下咯，哎呀，我都唔好話你哋打9針問係咪幫你體檢啊？你咁起晒槓做乜嘢？真係啫！你成日話唔好講嗰個問題，咁你嗰個揼揼係乜嘢回事啊？你叫人哋唔講，你都要講過你男朋友㗎，姐姐。發生咩啊？而家你哋咁樣講啊，兩個女人啊，係咪捉住晒我嚟講啊？係咪啊？就係想幸災樂禍啊，落井下石啊？你哋就係針對緊我咯。唔係針對你，我以事論事，姐姐，你解釋個揼揼係咩原因啦？咁你我陰毒啊，有個揼揼喺度，你你根本解釋唔到幫你兜一呢個圖兜圈啊！你竟然係咩話原因我哋仲有哥哥嗱，既然呢個姐姐咁，我唔幫佢啦，我幫你啦，哥哥。好，佢個肚我唔該你去驗下啦。你因為我冇你任何原因嘅，點解一定要解釋嘅？我個肚就係佢嘅，我都唔驚佢去驗。我咁就可以咁樣點解你個揼揼唔講。解釋啊？點解你個揼揼唔解釋啊？點解你個點解一定要解釋咧嚇？啊，話唔定係有小朋友過嚟我哋屋企玩啊！佢睇到嗰個以為係氣球，我哋吹嚟玩咩？黐線嘅你都真係。跟住咩又唔小心流啲鼻涕入去係咪啊？洗潔精啊，阿二你嗰個小朋友係啊吹氣球嗰陣時，我知啦，哥哥嗱，我幫姐姐解釋啦。個小朋友嚟你屋企玩，咁啊當啲揼揼係氣球，啱啱個小朋友個鼻哥有少少問題，咁啊吹嗰陣時咪流咗入去咯。哥打哥，個乞嗤。你話你你擺明就係屈我啫，夾硬就畫隻死貓俾我啫，係咪啊？阿澤啊，你冇聽佢哋亂咁廿四啦！姐姐哎呀，對唔住啊，你可唔可以姐姐，原諒我呢次啊，澤？姐姐我對唔都冇同你住啊。搞過，你點樣話人啊？
俾石頭爆出嚟㗎。哥哥對唔住啊，嗰個揼揼係我放落你個新房度㗎，我屈你女朋友㗎咋。嗱，姐姐我幫咗你解釋啦，姐姐。哇！呢個哥哥都笑得幾開心下㗎喎。阿澤啊，我而家有咗你個 B 㗎，唔係你而家俾佢兩個激我啊！佢而家激到我個肚都好痛啊！你知唔知啊？我痛咪去加號咯。夠啦！我發覺你真係一個癲婆嚟嘅，真係癲婆啊！你唔單單毀咗我對社會嘅認知，你仲顛覆埋我嘅三觀啊！知唔知啊？怪唔得你阿哥一直都唔中意我啦！我以為我做錯咗啲乜嘢添，原來有理由嘅。我唔會再同你落去噶啦。哥哥，你扯咗證未㗎？哎呀，我想問哥哥扯咗證未嘅？仲使問嘅咩呢啲？我阿澤啊，反正我個肚就係你嘅，我可以去驗㗎，我唔驚㗎。我都準備結婚啦，多謝你話咧？小雨點。咁你唔係唔係哥哥，哥哥而家始終要去驗一下好啲。嗱，哥哥個關你嘅，你就要負你嘅責任哥咯。哥，唔係我咪點啊？如果唔係你嘅，係你嘅你咪冇咧，諗你嘅咯。唔係哥哥嗱，你聽我講，去驗一驗。如果係你嘅咧，你就要負責任。啊，你結唔結婚係你嘅事，但係呢個小朋友你一定負責任。如果唔係你嘅，傻哥知道點辦啦，哥哥。唔係，如果唔係你嘅話咧，等佢同佢哥結婚嘅時候，你攞利是封裝住嗰個揼揼包俾佢，明唔明？唔係啊，驗咗我都唔要啊！呢啲咁嘅女人，驗咗我都唔要啊！我唔敢要。阿澤啊，我哋一齊2年啦，我哋2年嘅時光唔通係假嘅咩？而家我有咗你個 B 啊，你點解一定要咁樣對我啊？蕭姐姐啊，你幫我勸下佢好唔好啊？我有咗 B 㗎，阿澤啊，你唔好咁對我啦。你大佬結咗婚㗎啦，你仲搞啲咁嘅嘢？我想問下你，咁結咗婚點解點解會喺埋一齊嘅？其實講真嘅，結咗婚點解仲會繼續喺埋一齊咧？係唔甘心啊，定係藕斷絲連啊，定係你自己都想啊？